首先咧，我哋向住中間咁樣去倒先啦，攪一攪勻佢，然後咧就去到差唔多中間，繼續啊，係啦，中間，然之後咧我哋就慢慢向中間倒，然後就向前，係啦，哇，叻啊！你話呢個手叻啊，好心啊！要 cream 啊，好。多定少啊？多定係少定係其他？正常 cream 好，少 cream 好。其實我哋公司咧不嬲都想去認識好多唔同分別嘅人啦，咁咧希望透過咖啡咧去同嗰啲人咧去一齊有互動嘅。咁今次好開心啦，就可以同 HipOn 啲朋友仔一齊。咁透過咖啡，我哋可以分享我哋公司嘅理念啦，對人嗰樣嘢啦，亦都希望咧帶到一啲嘅嘢咧，俾到 HipOn 啲朋友仔。希望日後咧我哋有其他機會咧係可以去認識同埋合作嘅。辛苦嘅地方就係因為比較少沖咖啡啊，所以要好多技巧啦。而開心嘅地方就因為認識咗唔同嘅朋友一齊學咯。我最中意整星冰樂同埋咖啡拉花嘅嗰個環節，呢兩個環節都係我第一次去嘗試，所以特別喜歡。因為星冰樂咧就好有層次，而咖啡拉花咧就好似讓嗰杯簡單嘅咖啡可以更加靚咁樣俾到要嘅人。覺得最難忘嘅就係原來都有好多嘅同學仔都真係好主動同埋好想去學，即係對於一講拉花嘅時候就會好有熱誠咁樣，我想學啊咁樣咯。其實我哋會覺得每個人都有佢哋嘅長處啦，咁我哋希望透過去發掘佢哋嘅長處、去優點嘅時候咧，將一啲新嘅好多唔同嘅體驗咧帶到我哋嘅公司，令到我哋公司咧係可以再繼續去向前去進步嘅。我而家畫緊頭先啱啱畫，我哋學咗啲乜嘢，頭食咗啲乜嘢咧？我畫咗呢一個咖啡咧，雖然我唔係成日都飲嘅，但係我都中意咖啡嘅。咁就我滿意嘅指數係10啦，滿分啦。我中意呢個體驗嘅，因為我玩咗同埋學咗唔少嘢。我希望咧下一次咧唔止 Starbucks 啦，可能其他咖啡店都有呢個體驗啦。